好啦，嗱咁咧拍片講翻，到底其實我哋啲 law of index 啦，佢背後嘅原理係點解？咁然後我拍完呢條片之後，下一條片咧先再講翻話實際啲題目點樣做。嗱咁呢一度咧，其實一眼望落去咧，我哋就已經有7個嘅 law。咁但係其實諗翻咧，我哋上年咧已經講咗最尾呢2個㗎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見到括弧出面有個次方嘅，你就要乘晒入去。咁呢啲係你上年做 factorization 嘅時候已經有講過、有接觸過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次咧要講嘅就淨係講頭嗰5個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嗱呢2個咧頭嗰2個我哋陣間最尾先講。我哋依家講咗 part B1 去到 B3呢3個先。嗱咁我哋要諗翻啦，其實 A 嘅 m 次方乘翻 A 嘅 n 次方，到底點解係我哋2個 mn 個次方相加咧？係啦，咁我哋諗翻啦，其實如果我哋唔用一啲英文字母去講呢啲law，我哋用數字去講嘅話，咁其實你哋會諗到啲咩咧？嗱，咁第一樣嘢你會見到啦，其實我哋依家2個咧個底，即係2個嗰個 base 咧都係 A 啊嘛，咁即係其實我可以依家求其叻一個數字，佢哋個 base 係一樣嘅。2嘅唔知乜嘢次方同埋2嘅唔知乜嘢次方，佢哋大家乘緊嘅。咁然後咧，可能第一個啦，我講 m 可能係3嘅。即係2嘅3次方，然後乘翻 A 嘅可能4次方。咁到底其實點解我哋個次方咧會變咗 m 加 n 次方咧？咁我哋諗翻啦，2嘅3次方咧，其實係咪即係應該係2乘2再乘2啊？係啦，咁由呢一抽嘢，我哋後面咧再乘以另一嚿嘢。咁呢一嚿嘢係咪咧？就係2嘅4次方啊嘛。就係話我哋2咧有4個嘅今次。好啦，咁其實如果係咁咧，你數下手指，你幫我望下，其實你就見到原來其實呢一度咧，咪就係有7個2乘埋一齊咯。咁7個2乘埋一齊，咁其實你咪講到咯，呢度咪就應該係3加4，係3加4咪就係7咯。咁你咪見到其實原來咧，我哋如果有2個底係一樣，然後次方唔一樣，佢哋乘緊嘅，咁我哋其實就會得到咧就係 A 嘅 m 加 n 次方。咁呢一度解釋就係咁樣解啦。好啦，咁由第2個啦，佢依家咧就係同你講調翻轉嘅。我哋依家係除嘅 A 嘅 m 次方除翻 A 嘅 n 次方，係啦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就可以諗啦，到底點解我哋呢一條式最尾會變咗 A 嘅 m 減 n 次方咧？好啦，咁我哋諗翻啦，同樣咧用翻啱啱嘅例子，我哋 A 嘅 m 次方可能今次咧係2嘅3次嘅。係啦，咁由 A 嘅 n 次方，今次咧就係2嘅細啲先啦，好冇？我哋講2嘅2次。咁如果我哋寫翻條式出嚟咧，其實咪就應該係2嘅3次除翻2嘅2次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咧將佢轉一轉做分數，轉完做分數咧，其實你條式咧就會變咗咁樣啦。2嘅3次除翻2嘅2次啊嘛。咁你諗啦，2嘅3次又係代表啲咩咧？2嘅3次其實係咪就係代表我哋2，然後乘以自己3次啊？同樣啦，2嘅2次其實你咪可以講到咯，咪就係自己乘以自己2次咯。咁如果係咁啦，用翻我哋一開始已經成日會做噶啦。既然你見到個分數上面有下面有同一嚿嘢嘅，咁你咪幫我約咗佢咯。咁所以我哋約一嚿，然後約另一嚿。咁最尾啦，我哋咧其實咪得到一個2咯。我哋因為約晒啲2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剩翻就係一個2。咁所以你見到啲咩咧？其實我哋依家咪就係應該就係我哋2嘅3次方減翻2咯。咁咪即係2嘅1次方咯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度咧，你又解釋到點解佢哋個次方係相減啦。咁但係啦，喺做呢一條式之前，其實你又記得一樣嘢好緊要嘅。咁呢條式係咩咧？呢一條式係有一個前設嘅，你係一定要大減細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例如啦，用翻上面嗰個例子去講翻，如果我哋依家係2嘅2次方除翻2嘅3次方啦。嗱，咁依家呢條式咧同上面有少少唔一樣嘅喎，因為我哋依家分子咧係2嘅2次，分母咧係2嘅3次，即係我哋調轉咗㗎啦。咁如果我哋轉翻份數咁樣寫啦，就應該係2嘅2次除翻2嘅3次啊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用翻分數嘅方法表示啦，其實咧我哋一樣，上面咧應該就有2個2，下面咧就應該有3個2嘅，就因為我哋將啲2約走咗啊嘛，咁所以約啦，咁剩翻嘅2咧，其實你發覺佢喺分母嗰度嘅。
咁所以最尾嘅答案應該係1/2啦。咁但係點解今次喺分母嗰度呢？記唔記得我哋啱啱講嘅呢3隻字？我哋一定要大減細。嗱，咁我哋睇翻啦，如果係上面嗰個情況呢，我哋大啲嘅次方，我哋用3同埋2去比較嘅，大啲嘅次方咪就係3咯。咁所以去到最尾啦，我就應該要大減細，就變咗3減2。但係如果話呢一個情況啦，我哋依家2同3同樣嘅數字，我哋依家要大減細啊嘛。咁大嘅喺邊啊？大嘅其實依家喺分母嗰度喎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真係要做呢，我哋應該係2嘅3次方減翻細嗰個。咁所以佢依家就會掉咗落去下面嗰度啦。咁呢，其實好簡單啲講呢，如果你呢一課呢有除嘅時候，嗰個 index 會變咗減嘅時候，你幫我記住呢3隻字呢，其實你成課已經搞得掂㗎啦。咁到底係咩意思呢？咁我去到之後做 exercise 嗰陣再詳細啲同你講啦。係啦，咁然後啦，我哋講埋第3個啦。A 嘅 m 次方嘅 n 次方其實就係 A 嘅 mn 次方。咁點解佢哋今次係乘嘅呢？咁同樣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用翻數字去做例子嘅。咁我哋睇翻啦，A 嘅 m 次方嘅 n 次方。好啦，我哋同樣咧用啲數字去代表呢啲 A 啊 m 啊 n 啊咁樣好唔好？咁我哋同樣用翻2咯喎。好啦，我哋依家講2嘅 m 次方可能係2嘅3次方。咁呢一嚿嘢我要2次方嘅。咁你諗翻啦，其實我插翻嚿字嘅意思即係代表啲咩呢？2嘅3次乘翻2嘅3次，係咪就係代表2嘅3次嘅2次方啊？係咪？咁如果我又逐個拆啦，其實2嘅3次咪即係2乘2再乘2咯。然後右手邊啊一樣啦，2嘅3次咪就係2乘2再乘2咯。咁我哋依家其實大家乘緊噶嘛，咁你數下手指啦，呢度有幾多個2啊？其實你係咪最尾呢就會得到我哋有6個2？咁6係點樣走出嚟㗎？6其實咪就係因為3乘2，所以我哋咪得到2嘅6次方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呢一度呢就會解釋到我哋頭3個嘅B1 去到 B3 啦，呢3個嘅 law 到底係點解會得到呢一個 law 出嚟嘅？咁然後啦，我哋呢其實仲要講埋 A1、A2 啦，咁所以我哋依家呢就去下一版講啦。好。係啦，咁 A1、A2 呢兩條式到底點樣解釋呢？點解 A 嘅0次方係會等於1呢？咁其實好簡單，我哋一樣用翻數字去表示。嗱，如果依家同你講 A1 嗰條式，點解0次方會等於1呢？我哋一樣啦，不如用翻數字去講啦。用翻數字去講，如果我依家同你講啦，我哋依家有個2嘅2次方，除翻2嘅2次方。嗱。你呢，如果係之前嘅話，你會點做呢？你之前就會好直接咁樣幫我約啦，約完，其實咪就係得翻1咯。咁但係啦，你而家學咗 law of index 啊嘛，咁即係其實你應該知道我哋前面嗰3個嘅 law 點樣運作㗎啦嘛。如果你見到一個 law，我哋係除緊，然後個 base 一樣嘅，咁其實我哋係咪亦都可以寫做2嘅2次方減2？咁其實2減2係咪就係0啊？咁如果係咁用翻呢一個 law，其實我哋倒翻轉頭就會得到2嘅0次方。咁2嘅0次方其實應該等於啲咩？咪就應該等於同啱啱講出嚟嘅嗰條式一樣，約咗嘅嗰一個答案，亦都即係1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呢一個情況之下呢，你就見到原來 A 嘅0次方呢就係等於1啦。咁但係同樣啦，其實我哋要諗翻一樣嘢，咁到底我哋個底 A 嗰個數呢，其實可唔可以等於0呢？咁記唔記得我哋上年啦上堂嘅時候呢，其實有講過嘅 A 嘅0次方，唔係我哋分母呢，其實可唔可以等於0？嗱，我哋一樣啦，如果係A 係咪可以等於0？我哋用翻啱啱數字嗰個方式去表達啊。嗱，如果依家係0嘅2次方除翻0嘅2次方，我哋寫出嚟係咪應該就變咗0嘅2次減2次？嗱，咁正常啦，0嘅0次啊嘛，你係咪會覺得可以約咗個數佢啊？嗱，正常。就應該可能會咁樣嘅，咁但係記得啦，我哋咧每一次撳個計數機，其實你幫我撳計數機，任何數，就算你撳4除以0嘅時候咧，呢一嚿嘢都係 math error 嚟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你哋要記得咧，我哋分母係永遠唔可以等於0。
咁即係咩咧？咁即係話其實 A 咪就係唔可以等於零咯，因為我哋已經講咗分母係永遠唔可以等於零噶啦嘛。咁所以呢度你就記到啦。原來咧其實我哋 A 咧係一定唔可以等於零嘅。咁但係其他數字全部都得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如果依家同你講，我哋話可能依家咧-1嘅零次方，其實咧你亦都可以幫我寫做1啦。又或者係-2嘅零次方，你都可以寫做1。又或者係100嘅零次方，你都可以寫做1。總之任何數字除咗個 A 係等於0之外，其他全部都係等於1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 A1 嘅嗰一條式嘅解法啦。好啦，咁由第二個啦，點解一個負數嘅次方會掉咗落去分母嗰度嘅咧？咁其實呢一度咧亦都可以用翻我哋除嘅嗰個 law of index 去解釋嘅。嗱，咁我哋啱啱一開始咧已經同你講啦，我哋除嘅嗰一條式 A 嘅 m 次方除翻 A 嘅 n 次方，我哋其實咧就要講翻，就一定係因為我哋咧依家係要除就係減啊嘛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咪得到 A 減 n 次方咯。係啦，咁既然我得到呢一嚿嘢啦，咁其實我哋點樣解釋到 A2 嘅呢一條式咧？好啦，我哋睇住咯喎。如果我哋唔記得我哋啱啱一開始講過嘅嗰3隻自大減細，咁我哋會得到啲咩咧？例如啦，2嘅3次方除翻2嘅5次方。好啦，嗱，如果我唔記得大減細啦，我哋咧咪會記得2嘅3次方減5咯。2嘅3次方減2嘅3減5次方，講錯咗，係啦。咁我哋最尾係咪會得到2嘅-2次方？2嘅-2次方，喂，其實Miss 我唔識計2嘅-2次方，咁我哋點啊？不如我哋調翻轉用翻最正統我哋啱啱要講嘅做法啦。嗱，我哋正常咧應該要大減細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哋睇到啦，3同5邊一個大啲，咪就應該5大啲咯。如果將呢條式轉翻做分數啦，就應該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要大減細，咁5大啲啊嘛，咁咪真係好自然。我哋依家咧就要下面減翻個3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依家咧就會得到原來咧其實就應該1/2嘅2次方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呢一條式啦。1/2嘅2次方同2嘅-2次方，佢哋嘅分別係咪就係喺一個咧就喺分母，一個就喺分子，同埋多咗個負同埋少咗個負啊？嗱，係啦，咁總之記得啦。如果咧其實你見到個負嘅話，佢依家其實咧係有個隱形嘅分母喺度嘅，佢可以係寫做1嘅。你可以咧記住，如果我想將呢一嚿嘢掉落嚟分母嘅話，咁我哋嗰個嘅嗰個次方嘅負數就會消失咗，然後就變咗咁嘅樣啦。總之咧，如果呢一個想掉翻上去，你就突然間幫我加個2嘅-2次方。呢一個你想掉落去做分母，你就寫做2嘅2次方。咁簡單啲記啦。我哋咧咪好老土，成日都話咩天堂地獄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依家將分子當做天堂，下面當做地獄。好啦，咁你諗下啦，我哋依家有一個數字，例如啦2嘅-2次方除以4。咁呢個情況咧就係咩咧？我哋依家2嘅-2次方，喂，佢依家係天堂喎。係咪啊？好啦，咁然後咧，其實你天堂發覺其實佢之前殺過人，佢做錯過嘢嘅喎，咁所以佢咪俾人標記咗有個負號喺度咯。咁如果你發現呢個情況，你會唔會即刻掉翻佢落地獄？咁你梗係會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咪佢喺天堂更加做其他好衰嘅嘢咯。咁所以你咧，如果見到天堂嗰度有一個負數嘅人，你就要將佢掉落去，然後令到佢變翻正數。咁記住令佢變翻正數啊！咁點解咧？就話如果你依家喺地獄啦，1/2嘅-2次方乘 A。好啦，如果你依家喺地獄啦，見到一個負數嘅人，你發覺其實佢心地好好，佢乜都冇做錯過，但係俾人判錯官，佢落咗地獄喎。咁你依家要做咩？你梗係掉翻佢上去噶啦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你依家咧就要掉翻佢上去啦，掉翻佢上去，然後令到佢個負號消失。你一定要令到佢負號消失，咁點解？如果你個負號喺度，咁咪即係代表我哋仲會覺得，咦，你審錯官，我要掉翻你上去或者落去喎。咁即係話呢個情況係不斷 loop 咯。咁即係話你要同人講，你已經將呢件事糾正咗啦，所以咧你就要將個負號攞走佢。記住呢一個情況。總之就係你見到負號嘅話，你就要掉翻去天堂或者係地獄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咧有一嚿嘢咧，就成日都會錯嘅。咁我哋可以喺呢度講埋啦，就係話咧，如果依家有個
A 嘅二次 B 嘅負二次分之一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咧，可能用你30秒嘅時間幫我諗諗呢一個嘅答案係乜嘢？係啦，你咧會唔會即刻答咗我？其實佢個答案就係 A 嘅二次方 B 嘅二次方呢。嗱，有啲人真係會咁樣答㗎，你唔好笑啊！係啦，咁咧實際上呢一個答案寫得出嚟，其實問得你一定錯㗎啦。咁點解係錯呢？我哋用翻天堂地獄嗰個 concept 去諗啊。嗱，依家同你講啦，我哋咧 A 係二次方一個正數嚟嘅，咁佢本身係地獄，佢就應該抵喺地獄嘅，因為佢做錯嘅嘢，所以佢喺地獄啊嘛。咁但係啦，我哋依家見到啦。B 其實佢係負二次方，但係佢喺地獄喎，即係佢根本就冇做錯過嘢，但係俾人掉咗落地獄。咁所以你而家要做嘅咧，咪就係將佢糾正翻呢件錯誤嘅事情，然後將呢個人掉翻上去，攞走翻個負咯。咁所以其實你嘅答案咧，其實應該就淨係得 B 嘅二次除翻 A 嘅二次。咁你記住啦，我哋咧 A 係永遠都會喺地獄，因為佢真係做錯嘢啊嘛。咁如果你真係一齊掉咗佢上去啦，你覺得喂隔離 B 係負，所以我咪一齊掉佢上去咯。咁恭喜你啦，你就錯硬啦。咁然後你諗下，如果個 A 本身係一個衰人嚟嘅，然後你帶咗佢去天堂，咁 A 會對 B 做咩呢？ A 對 B 會唔會可能係令到佢消失咗定係乜嘢？我唔知。總之咧，呢個情況一定唔可以發生嘅。咁所以你依家記住嘅嘢呢，就一定係我哋淨係帶一啲冇關係嘅人走。即係我審錯官嘅人走，即係如果佢係負嘅人，你咪掉翻佢上去咯。佢喺天堂俾人負皮，俾人鬧嘅，你咪掉翻佢落去咯。咁所以呢啲情況咧，就一定要分翻清楚。總之負嘅話就淨係喐嗰個數字，咁然後其他乜都唔好喐啦。咁咧呢一度咧，其實就解釋到點解我哋 A 嘅 n 次方係會等於 A 嘅 1/n 次方啦。咁咧解釋就係呢一條片啦。咁由實際做題咧，我哋就喺下一條片度講。